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風大師。OK，今日我分享俾你哋睇下，就係食開三膏藥，食開半面咗之後，係咪？跟住腳腫得好犀利，跟住中風咗。你哋自己睇，好肥好大隻。哎呀，吐到我都半死。你自己睇下啦吓，冇諗住食三膏藥唔要中風啊！自己親眼睇啦。有食緊三膏藥㗎，你不嬲？有食㗎，食咗幾耐咗？食咗啊！就係我嗰陣時全身冇力，我就去睇醫生，醫生就 check 我個血糖，嗰陣時成19點，就開個血糖藥俾我食，就嗰陣時食到而家。咁樣我呢個情況，我問佢做咩要冇力，佢講係三高影響到我咁樣，咁樣開三高嘅藥俾我咯。我食咗三高嘅藥差唔多成6個月咯。咁我上個禮拜我仲問佢做咩我食到咁耐藥一啲進展都冇嘅，跟住佢又講叫我多2個禮拜去驗血，睇下驗血出嚟嘅報告點樣。如果係可能愛換藥咁樣，我就唔知道，仲我咪繼續睇個醫生。你三膏藥食開6個月咗嘅喎，食咗6個月咗㗎。咁而家你中風，你朝頭早跌落嚟成隻腳冇力係咪？我係咁樣嘅，因為而家其實我仲有再細佬哥嘅。我媽就做我助手啦。我咧就俾一沓舊報紙，因為我揸 van 㗎嘛，你知道冇？我個腳就攬唔上去。咁我就騎上個舊報紙，一沓舊報紙，跟住我阿媽咧就托我個左腳上去，跟住我就自己可以入去嘅。點知道今日咧，尋日有落水，個地下嗰度就有濕，你知道冇？嗰沓舊報紙係咪就唔平一線，你知道冇？到一線係咪？我個腳左腳仲未踏到入去嗰陣時係咪？我個右腳係咪就跟住個舊報紙咁樣，即係踩，因為踩邊個頭啊，冇踩中間啊。嗰沓舊報紙就一線就咁成個跌落嚟啊！一跌落嚟冇人可以扶到我。咁樣我就拎我嗰陣時，我馬上 call 醫師你咯。咁樣等，好彩隔離嗰啲有2個黑鬼，你知道冇？就等佢翻嚟，咁樣就叫佢要求幫我扶我上嚟係得咗嘅。點知佢扶我上嚟係咪？我諗住得，你知道冇？因為嗰陣時我已經係跪喺度咗，因為我用我膝頭哥支撐成個人，跟住我又冇力咯，又坐低咯，坐低咁樣佢2個都冇晒力㗎，同你講。托我起身，咁樣我就咁啱就坐住喺嗰度，就咁啱，因為我就打電話俾醫師你，講我聽日見醫師嘛，咁有乜嘢可以暫時補充下體力俾我有翻力水，唔係我上唔到車你知道。咁結果我正話係咪？我要求佢哋幫下手，你哋托我上車，我嚟見醫師咁樣，我托到我上車咧，咁我上車我踩油都仲 OK， 踩油踩 brake。點知我正話一落嚟嗰陣時又冇力咗咯。我啲腳好腫喎，你腳係咯，好腫啊！你隻腳而家未消腫啊咁樣。你腫咗好耐咗㗎嘛？你隻腳成6個幾月咯，7個月咯。6個幾月啦，你一不嬲睇開醫生咗㗎嘛？佢冇講我嘅就係講我三高問題影響到我腳腫同埋冇力。我哋有時都係要揾醫生㗎嘛，我哋又唔知道係咪？你腳腫6個月，食開6個月藥都未消啊？未消腫啊？咁食嚟做咩㗎啲藥？唔知喎，佢叫我多2個禮拜驗血，驗血出嚟報告，我睇又或者佢一個藉口叫我換藥啦。問題而家你中風咗喎，你咁樣搞法，你一啲行唔到唔掂咗㗎咯，你又出診咗㗎咯，好腫啊！你隻腳好腫啊，唔掂啊！我俾你消腫先啊！而家幫你暫時有翻啲力水，你俾我有翻啲力水係咪？因為我仲係再細佬哥你知道。我都唔知點樣俾翻有力水啊！你而家你上車都係一個問題啊！一定係戒口嘅。還能開車，你看腳那麼腫啊！kasih dia duduk。哇！做咩腳咁腫嘅？係咯，腳腫。哇！好腫喎，你腳。哇！呢個
坐到冇？坐唔到喎。坐唔到啊？你搭呢嘟嘟啊？咁我逼入去咯。你試下坐睇到坐到冇？坐到一陣我起唔到身。去到嗰度就。我而家上車都艱難啦，因為我跌倒係咪？我用呢個膝頭哥啊圍住啊，圍到我而家膝頭哥啊冇晒力嘅，你知啦。咁啊，你入唔到去，我點幫你啊，老細？你坐唔到啊？一坐落地下好艱難捧佢上嚟。一坐到捧佢唔到上嚟哦。捧佢唔到上嚟，我頭先幾多？咁佢行到冇？行唔到啊？行唔到，我隻輪椅，我坐嗰隻。咩？我而家我一彎啊，我就跌㗎啦，同你講。隻腳。你一彎你又跌咗。一彎就跌㗎啦，右腳。我一係靠個左腳，即係左腳仲有啲力。你入唔到去，入唔到，你叫我喺度幫你整咩？ Pokoknya bisa Pak, duduk sini. Dia takut sempit sangat, dia tak boleh duduk. Saya duluan nanti bangun tak boleh yo. Dia tak boleh bangun咯，dia duduk tetap。一陣你如果咁樣你點翻呢？如果咁樣講，係咯，我都唔知道我上唔到車啊！而家一陣你一陣落咗車，你咪上唔到車，有一個問題啊！我想問你，而家你幫我開咗鎖係咪？咁又會有翻嚟？開到鎖睇有冇方法咯，因為你需要熱敷好耐。你唔係講你開咗，唔係講你開咗就得咗嘅，你都需要熱敷嘅。你唔好搞住我一陣間先啊！佢坐唔到落嚟又係死喎。